點解我哋成日都半途而廢嘅呢？今日我就會介紹一本書啦，公開一個方法，令到我哋有動力去堅持到底嘅目標設定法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一本幾實用嘅書啊，書名叫做《Get It Done》達標，由一名心理學家 Ayelet Fishback 所寫嘅。呢位作者嘅背景咧，絕對唔嘢少噶。咁佢就係芝加哥大學布斯商學院嘅行為學同埋行銷學教授啊，亦都係曾經擔任激勵學研究學會會長，專攻社會心理學、經營管理學同埋消費者行為學噶，係激勵學同埋決策學方面嘅專家。咁而跟住落嚟，我就會分享部分呢本書嘅精華內容啦。而嚟緊幾日，我就會同早餐會會員嗰邊咧講埋其他部分嘅。咁呢本書咧，我 total 應該會講5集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撳下面條 link 去加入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加入 Patreon 啦。咁因為冇廣告嘅資料啦，同埋可以有年費優惠嘅。咁大家可以去望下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即刻開始今集嘅內容啦。嗱，咁點解我今日想分享呢本書咧？就係我見到好多人啊，同我自己都係一樣嘅。其實好多人，我哋喺年頭咧，譬如訂立咗一啲嘅目標啦。咁但係你去到年尾啦，甚至係未到年尾啊，年中左右咧，已經放棄咗啦。明明我哋知道自己想點嘅，咁但係我哋硬係咧完成唔到個目標啊。即係你 set 得呢個目標，其實你都想要呢樣嘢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啦，點解就係冇呢個恆心，冇呢個動力去完成到咧？譬如係咩啊？話嘥咗5位數去 join 嗰啲咧做 gym 嘅嗰啲 plan 嗰啲 package，咁但係啦，錢就使咗啦。你有冇真係去做運動咧？定還是係咧啲錢，蝕咗都唔緊要啦，都係的唔起心肝去做啊？又或者係咧有啲人學煮嘢食啦，學整甜品啦，譬如哇買晒啲工具嘅，咁但係啦又係啦，整咗一次半次之後咧，又係做垃圾嘅啫。又或者係你人生啦有啲嘅 project 想做啊，譬如係我想做一個 YouTuber 啦，又或者係想做一個 podcaster 啦，又或者係想寫一本書啦，咁但係啦連個大綱都未寫到出嚟啊，就已經放棄咗。嗱，呢啲嘅情景咧，對大家嚟講係咪好熟悉咧？我哋每個人啊都經歷過一個半途而廢嘅階段啊，即係當然啦，唔係話每一樣嘢我哋都要堅持，我哋有時候咧都要選擇我哋即係要堅持落去嘅嘢，係咪？咁但係啦，如果有一樣嘢我哋真係想達標嘅，真係想完成嘅，但係我哋又真係做唔到喎，咁個問題嘅核心究竟喺邊度咧？作者佢透過一系列嘅研究咧，佢就發現啦，呢度嘅問題其實未必係我哋意志力唔夠啊，而係我哋從一開始設定目標嘅方式就已經出錯啊。咁聽到呢度，可能你就會問啦，咁即係要點樣去設定呢個目標咧？作者講咗3個方法噶。第一，我哋嘗試專注喺個結果，而唔係喺個過程嗰度啊。佢就話啦，當我哋改為專注喺個結果嘅時候咧，譬如係我要跑完一場嘅半馬，又或者係咧我要成為一個出版嘅作家。咁作者又話啦，你覺唔覺得個目標即時覺得咧好有吸引力啊？因為呢個係講緊咧你嘅一個身份嘅轉變，而唔係單單咧你做啲咩行為啦。嗱，聽到呢度咧，可能大家會有個感覺就係，喂，啤啤，之前你介紹過好多書咧，唔係叫我哋專注喺個過程，而唔係個結果嘅咩？話咁呢本書咧就調翻轉，佢呢度嘅觀點咧就係叫你，如果我哋想有動力去做呢樣嘢，佢就話叫我哋專注喺個結果嗰度，而唔係個過程。即係譬如個結果就係我要成為一個出版嘅作家。咁作者嘅呢個 approach 同之前嗰啲書嘅提出嘅觀點係咪有個衝突喺度咧？嗱，咁呢度咧，我諗係字眼上嘅問題，因為根據啤啤我睇完本書嘅理解咧，就係作者嘅意思咧，其實係好似原子習慣所講咁樣啦，你係要俾一個身份自己啊，一個身份認同，即係譬如係你而家想戒煙嘅，咁你嘅身份認同咧就係你就係一個唔食煙嘅人咯，即係呢個就係個作者所謂嘅結果啊，括住。又或者係你想減肥嘅，你想做運動啦，你想食得健康啲啦，咁呢本書嘅作者就叫你專注喺個結果啦，就係即係話你話俾自己聽，我係一個健康嘅人嚟噶。咁而當你個腦入邊係諗住你係一個健康嘅人，呢個係一個身份嘅轉變，咁你自然就會做出相應嘅行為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問啤啤我嘅話咧，我覺得佢呢個觀點咧，其實同之前講嘅其他書嘅講嗰樣嘢咧，其實係冇衝突嘅，只不過佢哋用嘅字眼上有啲唔同啫。簡單啲講就係點樣可以激勵到我哋自己去做一樣嘢咧？就係我哋要俾一個吸引到我哋自己嘅身份認同去俾自己噶。即係譬如係啤啤我俾自己嘅身份認同咧，就係我啤啤係一個好出色嘅 podcaster 嚟嘅。嗱，咁當然啦，我做唔做到未知，咁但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安俾自己嘅一個身份咯，嘅一個目標咯。
咁而當我望住呢個目標，而呢個目標係我想要嘅嘢嘅時候咧，所有嘅行為我都要基於呢一個嘅標準去做啦。好啦，去到第二個方法咧，就係正面一啲表達你嘅目標，唔好用一啲負面嘅詞語去表達啦。譬如係有啲人話，我唔想再咁肥啊，咁你就唔好咁講啦。你可以用一個正面啲嘅句子去表達你嘅目標啦，就係我想擁有強健嘅體魄。嗱，咁兩者指嘅其實都係同一件事嚟嘅啫嘛，即係你都係想有一個健康嘅體魄，咁而健康嘅體魄亦即係都象徵住咧健美啲嘅體態咯。所以嗱，兩者其實係指向同一件事嘅，咁但係啦，你聽出嚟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嘅，係嘛？一個咧就係充滿負能量嘅，我唔想再咁肥，咁但係另一個咧就係充滿希望嘅，就係我想擁有健康嘅體魄。嗱，聽完咧，可能有啲人會覺得，阿媽係女人嗰啲嘢啦，咁但係啦，作者佢嘅研究就發現咧，正面表達我哋嘅目標咧，的而且確係更加能夠激發我哋去追求呢樣嘢嘅動力噶。因為我哋天生就會渴望去追求去獲取一啲美好嘅事物啊，一啲嘅好處，所以啦，正面表達你嘅目標通常會更加有效噶。好啦，去到第三個方法咧，就係你可以喺你個目標入邊，你加入一啲具體嘅數字噶，譬如係我想瘦啲，咁呢個好含糊噶嘛，係咪？你可以話啦，我要喺3個月入邊減10磅，嗱呢個咧就清晰好多，同時咧亦都有推動力好多，係嘛？即係大家咧有冇 download 過嗰啲減肥 app 啊？佢計住你咧，即係每日做咗幾多運動啊，燃燒咗幾多脂肪啊，跟住你每個星期咧就減咗幾多磅啊，咁佢幫你計住你每一個星期係咪仲係咧都係跟到呢個時間表咧？咁當你有咗個實際嘅數字之後咧，你會發現萬一我上個星期甩咗喎，咁你今個星期咧可能你就要做多少少嘅運動去追翻個進度咯。呢個咧就係當一樣嘢係可以用數理化去衡量到嘅時候咧，你會更加有動力去達成佢噶。因為數字咧係往往俾到我哋一個好明確嘅進度指標啊，同埋根據一個心理學原理啊，就係我哋人係會傾向咧避開損失嘅 loss aversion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哋係害怕失敗多過渴望成功啊！即係你知啦，我哋人咧就好驚蝕底噶嘛，好似子華神魚蛋理論咁樣啦。咁我唔要你俾多一粒魚蛋我係要你掹走翻佢嗰一粒，死都唔要蝕底嘅。我哋害怕失敗多過渴望成功啊！諗當有咗啲數字有數得計之後咧，我哋如果真係未達標咧，呢一種嘅恐懼會推動我哋去更加努力去達成呢個目標咯。但記住啦，呢個目標嘅數字咧，最好係自己定，唔好俾人去幫你定。因為研究發現咧，當我哋覺得俾人控制啦，我哋好自然嘅反應咧係會反抗噶。即係好簡單舉個例子啫嘛。如果逼我係譬如我想大家睇多啲書嘅，咁你想象一下啦，如果有個人佢係強制你一定要睇呢本書嘅，睇完寫個讀後感俾我啊，咁大家好可能咧係會覺得好反感噶。咁大量相反啦，如果咧我唔逼你睇嘅，我只不過係覺得我睇完呢本書，覺得咧睇到一啲諗法，覺得幾有趣，我想同你分享下啫。咁如果你都覺得有趣嘅，又或者係你都覺得，好似講中咗你生活上嘅一啲難題，你好自然會想睇呢本書噶，係嘛？我唔需要去點樣去監生咧逼你去睇噶，因為人天生就係有好奇心噶嘛。只不過係你講唔講得中佢想知道嘅嘢啫嘛，佢想知道嘅知識係啲乜嘢咧？好難去逼嘅呢啲嘢，你越逼，我哋人嘅心理就係越反抗咯。所以啦，下次當你諗住訂立目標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問下自己啦，呢個目標係咪專注喺我想要嘅結果咧？即係我想要嘅身份認同啊？我係咪真係想成為呢一個人咧？定還是呢個目標係其他人強加喺我身上嘅？咁你當然咧就係好難去達標啦，因為呢個目標啊根本就唔係你自己想要啦。第二個問題就係你有冇用一啲正面嘅字眼去描述你嘅目標咧？又或者係有冇加入一啲具體嘅數字，而呢一個數字嘅呢個目標咧係你自己定嘅，亦都係有少少難度啦，但係可以做到嘅。嗱，咁而如果以上呢3個問題你都答到嘅，做到嘅，咁呢個目標咧本身已經變成係一種動力嘅來源啦，而唔係一個苦差啦。咁呢本書剩餘落嚟咧，我會講多4集嘅 total 5集，嚟緊會再講下咧，即係我哋喺達成目標中間咧，其實我哋好多人都會經歷一段咧放棄潮噶。咁喺呢段時間入邊咧，作者教我哋啦，點樣可以去 handle 呢個情況咧？又或者係好多人覺得自己冇意志力，咁意志力其實係有乜用嘅咧？喺達成目標嘅路途上面，意志力係咪真係咁重要咧？如果你對呢本書有興趣嘅，可以買翻嚟睇下啦。咁會員們，我哋聽日再傾，我係啤啤，拜拜。